係啦，0分到10分，你會俾我 MC 有幾多分今日？都10分啦，都好好啊你。而家你同即係譬如話同你個合作伙伴啦，合作咗幾耐啦，同埋而家你見唔到啲乜嘢？你最想見到啲乜嘢咧？係啦，誒，你當2月開始到而家咯。嗯，有嘅就係一個網站咯，係啦，我 send 俾你嘅，跟住入邊啲產品係我自己揾嘅，係啦，跟住冇咯，就係 TikTok 同埋 TikTok 落廣告咯，就冇反應嘅。跟住即係佢哋講就話要 run 啦吓，因為新 account 需要 run。跟住 Facebook 就我啱啱先至成功開通到個廣告 account，所以就啱啱呢個禮拜先落嘅咁樣咯。迷茫咯，其實唔知咁樣做係啱唔啱咯。即係你自己個廣告就話哦，如果你唔相信電商幫你揾到錢就冇揾你，但係當做落嘅時候，又有好多人同我講話，其實你呢啲咁嘅搬運真係過咗時候嘅。咁有時都會覺得自己真係衰衝動咗，其實唔應該即係入呢一個嘅咁樣咯。好似成件事我個壓力又嚟，至於揾唔到錢，跟住又好似叫做水咗佢落搭咁樣，係咯。係咯，我男朋友都有話我當初都有少少衝動，即係咩都冇了解就走咗去做呢樣，大家都覺得好似九唔搭八嘅嘢，即係都大家又係會話哇！你而家未歲先嚟做呢啲嘢，邊度揾到錢啊？呢樣嗰樣，因為你唔啱做噶啦，你不如都係跌埋心水，再做好啲你自己而家做緊嘅嘢啦。咁但係有時好進取兩難，就係自己就係正正而家做緊嘅嘢越嚟越少收入，或者係未突破到某啲位，咁先至想去睇下揾其他嘅機會嗰方面咁樣。咁好似你啱啱講咗嗰幾樣，其實我都唔識嘅。我跟住你上次同我講完啲嘢，我都係覺得我都冇付出啲咩，都係付出時間。咁所以我都係嗱臨跟翻你所有指示改咗成個網頁啊，咁樣即係做得好唔好係另一回事。咁但係起碼你講嗰啲 point 落改晒先，即係我都加咗張相落去啊，跟住重新寫過嗰啲about me 啊咁樣嗰啲，即係都有嘅咁咯。所以都多謝你嘅。係啦，0分到10分，你會俾我 MC 有幾多分今日？都10分啦，都好好啊你。